係姐姐，係你好，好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係孫阿弟，你今年幾多歲啊啱50歲， ？50歲，你結咗婚未㗎？我冇結婚，我結婚，好。姐姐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㗎？而家係啟德，啟德，喺嗰度照顧幾多人啊？ 3個人，太太先生同佢細路哦，佢細佬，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 10歲， 10歲，好。咁再之前咧喺邊度做嘢啊？喺馬鞍山，馬鞍山，喺嗰度照顧幾多人㗎？ 2個人，婆婆公公，婆婆公公佢哋幾多歲啊？婆婆60歲，係。公公72歲，佢哋健唔健康？自己識唔識行路啊？佢2個咧有病㗎，婆婆咧有病冇記性，乜都唔記得，哦跟住咧公公咧又白金孫，哦，佢哋使唔使坐輪椅啊？要啊。哦，咁你使唔使幫佢哋沖涼換尿布㗎？要啊，晒啊，要啊。咁再之前咧係又喺邊度做啊？之前喺馬鞍山中灣澳7年，哦，將軍澳嗰度又照顧幾多人啊？ 2個人，邊2個人啊？婆婆同佢仔，哦，婆婆同佢仔。係啊，婆婆又健唔健康㗎？婆婆有健康，健康，自己識行路嘅。係啊。咁再之前咧又喺邊度做啊？之前係公公係追紅，彩虹。公公佢又健唔健康啊？健康，健康嘅，自己識行路。係啊。好啊，咁再之前咧又喺邊度做啊？大樹坑，大樹坑。係啊。嗰度又照顧幾多人啊2個人， ？2個人係邊2個人啊？婆婆同佢妹。哦，婆婆同佢個妹。係咁婆婆又健唔健康啊？婆婆又健康，哦，健康係嘅。啊，姐姐你識唔識煮飯啊？食識。咁你識煮咩餸啊？酒糟啦，係啊蒸排骨啦，蒸嗰啲蒸魚啦，或者蒸魚炒蛋啊，肉餅啊，都識係咪啊？食好啊，識唔識煲湯啊？煲湯。都識煲湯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好拜拜。